Hello， 我係玲子啊，好，咁我講咗先，以下介紹嘅嘢喺我鋪頭有得買㗎啦，唔好再問我係喺邊度買啦，因為好重要，所以我都決定喺片頭就講咗先，我片尾會再講一次，大家唔好嫌我煩啊。好，咁今日介紹呢就係 3DS game， 好，大家等咗好耐，一年出一隻嘅 3DS game 終於都到咗啦，我都等咗好耐啊。咁呢，佢 3DS game 呢，原本個封面呢，就係冇豬嚟嘅，咁就淨係得閃一呢、阿卡莉同埋軒娜奇三個，跟住同埋蘭葵同埋草莓三個嘅啫。咁因為佢配合翻佢出卡嗰個時間同埋佢動畫做到個劇情，咁後尾就加咗豬嚟上去，咁我唔知佢 game 裏面嘅內容有冇講到啦。係啦，咁大家睇清楚呢個係初版嚟噶，有一張特典嘅 IC 卡同埋有3張特典卡送噶，再版係冇噶，所以呢，如果要訂嘅話呢，就盡快同我訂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嚟睇下裏面點樣啦。喂，點樣開嘅呢啲個？我自己都期待咗好耐隻 game， 因為今次好似係跟街機個玩法，唔使收集素材，淨係 scan 完張卡就可以用啦。開唔到個盒添，好緊張啊！好，咁隻 game 呢就係咁樣啦。咁樣今次叫I卡子365日之I卡子 Dance， 喂，說明書，只係好簡單嘅一張紙，係啦，咁就只不過講一講，有可以開自己嘅房。好，咁張說明書就擺一擺喺度俾大家睇睇先。有期間限定嘅嘢嘅，可以上網攞到。好，咁後面只不過有啲資料啫。係啦，好，咁呢個就係特典嘅 IC 卡啦，用100次。好，有張廣告紙，開嚟睇睇先。喂，開唔到添。喂，過嚟。特典嘅 IC 卡。好，咁特典卡呢就係豬嚟新嘅品牌。呢個字我都唔係好識讀。我下次先讀翻俾大家聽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原本以為佢特典卡係阿卡莉嘅，佢中途先改咗嘅，肯定係，應該係啊。因為呢，佢 I 卡子呢，每年佢 3DS 嘅特典卡呢都係出主角嘅，我唔知點解今年就會出豬嚟，真係唔通真係學其他 fans 話齋，今年豬嚟先至係親生女。好，咁呢個呢就係廣告紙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呢度都講啦，佢呢個條曲呢就係 for 3DS 玩嘅。好，係咁嘅 IC 卡後面都有 number 跟翻嘅。咁今日要講嘅就係咁多啦，我下一段片就俾大家睇下究竟裏面個畫面係點噶啦。咁大家記住喺我鋪頭有得買噶啦，因為好重要，所以要講2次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